好感謝神啊！我即係做完腦部手術之後咧，康復得好快，我都唔需要用 walker。咁過去嗰一個禮拜咧，真係好似坐過山車一樣。喺上個禮拜主日去同大家分享見證神，好感謝神。但係跟住第二日咧，有個嘅病理報告出嚟，即係佢親口同我講話 Rebecca 你有第4期嘅肺癌。咁我聽咗之後係。個心情其實我已經預備咗嘅，我知道嘅。但係到真係話俾你知嗰一刻咧，係好似被判死刑啊！嗰個感覺，係真係好難受嘅。其實啊，咁而家心情係點咧？係好驚咯，就係好驚，真係好驚。咁前面有更加多嘅未知數嘅，其實喺治療嘅過程裡面咧，我相信有好多高高低低嘅。嚟緊聽日同埋後日咧，就係有Stanford 啦同埋 UCSF 嘅嗰個嘅腫瘤科醫生係會見嘅。咁係啦，即係可能會聽到一啲嘅消息咧，個消息裏面可能有好消息，亦都有更加多嘅壞消息。係會有好忐忑不安嘅，的確係。但係好感恩喺等候過程，即係知道消息之後，咁我有即係神都係藉住詩篇嘅16章嗰度，喺其中7至8節，係用。即係好多嘅安慰嘅説話，係俾我一個確定，其實神係會同我一齊去安慰我嘅。咁多謝大家一路嘅為我嘅去，即係我同我家人一齊禱告啦。亦都請大家繼續為我嘅治療嘅過程禱告，係有智慧去作呢個決定，去選擇呢個合適嘅腫瘤科醫生啦，同埋呢一個嘅合適嘅標靶藥。好多謝大家。我哋都一齊為我都想請埋阿 Pastor Tom 一齊上嚟，係啦。Shirley 啊，好嘛，走埋嚟。我哋都邀請 Shirley 喺澳洲翻嚟陪伴。Shirley 你可以搭住呢邊係啦，係啦。我嚟啦，好嘛 ？OK 好，我哋一齊同心嘅祈禱。親愛嘅主，求你嘅恩典臨到 Rebecca 嘅身上，特別係上帝你所賜嘅平安，繼續嘅嚟到去包圍佢哋一家。主啊，我哋首先切切嘅嚟到去求，聽日後日將會見佢哋將會見腫瘤科嘅醫生，願望上帝你都俾最好嘅團隊嚟到去有最好嘅醫治嘅方案嚟到俾佢哋去選擇。神，我哋當面對呢啲唔好嘅消息嘅時候，我哋實在好無力、好無奈、好多嘅擔心。我哋都深信上帝你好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嘅哀傷，我哋嘅痛。神啊，你喺聖經裏面話一個肢體受苦，我哋眾人一同受苦。主啊，願望我哋就係能夠去同 Thomas 佢哋一家去分擔呢一個嘅消息。又願我哋嘅禱告，眾人嘅禱告，上帝你去悅納。我哋深信神你一定聽。我哋就學習點樣嚟到睇住神你點樣去帶領呢一個家庭嚟到去行前面嘅路。求主你當Rebecca 佢心靈感到疲乏嘅時候，讓聖靈嚟到去加力俾佢。當佢哋可能連祈禱都唔知點祈嘅時候，又讓聖靈去賜下言語，賜下安慰，甚至乎替佢哋嚟到禱告。求主你去幫助。願望我哋一齊向住前面嘅方向去行，
雖然我哋唔知道前面係點樣，就好似當喺陰天嘅時候，我哋唔知佢落雨落幾長，但係我哋深信有一日雨過天會清。我哋就願望我哋一齊去等待，去睇到上帝你嘅榮耀喺呢一個家庭裏邊去彰顯。以上禱告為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阿門。好啊，保重。